無懼世事變改，還是越南越愛。其實有好多朋友仔問我啊，喂，出發去胡志明之前要準備啲咩啊？同埋有咩需要注意啊？咁啱晒啦！今期我就同大家簡單講下幾點需要注意嘅嘢啊！精神。第一樣嘢最多人問嘅呢就係簽證啦。咁常規嘅越南簽證啊，大致就分為大使館嘅令子簽同埋電子簽兩樣嘅啫。咁令子簽啊，老實講就最撚方便噶啦。一落機啊，攞住令子簽加個 passport 就可以入境啦。缺點就係令子簽嘅有效期會比較短，得15日同30日兩個選項。簡單啲嚟講啊，就係要你半個月至1個月嘅時間內即刻出發。咁電子簽就唔同啦，3個月嘅有效期內隨時出發都得。咁缺點就係比較麻煩咯，就出發前呢，就先要打印好呢個電子簽證啦，仲要準備2張白底嘅2寸相。咁落地之後都唔可以即刻入境住嘅喎，要先去呢個 Landing Visa 嗰度啊，將打印出嚟嘅電子簽啊換成令子簽，時間就會耐啲，要睇啲越南阿 Sir 嘅心情啦。咁交完打印材料同啲相之後呢，就要打醒12分精神啦。點解呢？冚家富貴佢好似玩緊超級無敵估歌仔咁，要靠讀你個名，你再過去櫃台嗰度攞換好嘅令子簽嘅。咁佢哋讀中文名呢，就極度唔標準嘅，真係好撚刺激啊！講到電子簽咁複雜呢，其實佢都有優點嘅。對於商務人士嚟講呢，令子簽啊只可以入境1次。咁但係電子簽呢，就可以辦理3個月內無限次出入境嘅。咁我自己呢，都係用呢個嘅。鬼叫我成日都要過去胡志明影嘢俾你睇咩？頂！喂，唔係交流，我睇下講下超晒時啦。咁剩低嗰啲唯有留翻下集再講啦。祝各位嚟越南食得招積，住得舒適，係咁先，拜夠拜。